小袁姐姐係咪你？係啊，做乜嘢啊？仆你個臭街啊吓！死八婆！唔能夠咁樣講嘢喎，哥哥，因為我哋有少少素質啲喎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你會有咩素質啊？你教壞我老婆，我有咩素質啊？但係你係有乜嘢嘅喎？就係哥哥啊，因為你咁樣咧會封號封落去嘅，唔係講笑嘅。我哋有素質啲啊，我哋唔能夠講粗口嘅。封咗好啊，封咗好啊！邊個叫你教壞人啊吓？你教壞我老婆喎！我而家唔揾你晦氣，我揾邊個啊？我點教壞人？點揾人晦氣咧？你莫名其妙連上嚟，我都唔知咩事嘅，哥哥。嗱，我同你講下，你哋啊，我老婆係你直播間嘅粉絲，佢喺你哋直播間啊學到啲閪衰嘢啊，佢話同你聯咪，你教佢嘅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冇喎，我唔知道咩事喎，我點鬼知啫？我點知你啊？反正咧，佢而家咧偷偷地搬咗出去，佢而家去法院去起訴我，要同佢離婚喎，仲卑鄙啊錄咗我揼佢嘅視頻，佢話係你咁樣教佢做嘅，你唔叫抵死嚇？你教佢咁樣做？我點樣去錄咧？我自己都唔知道喎。你教佢啊嚇？你直播緊啲爛地底嚟，啲死窮鬼教佢㗎。你好有錢嘅咩？我有冇錢關你叉事咩？你教壞我老婆，我而家就要揾你哋晦氣。我點會教壞佢咧？我點會教壞佢咧？阿哥哥，我點會教壞佢咧？我都唔知道咩事，我烏蛇蛇係咪先啊？你失驚無神咩事啊？究竟係咩事？臭雞啊嚇！嗱，如果你再咁樣講咧，嗱，係咪咁樣咁冇素質㗎啦？咁係事實啊嘛。嗱，咁我哋有素質啲好冇？我哋有素質啲好冇？你而家破壞人哋家。咁我哋有素質好冇？我哋有素質啲，我哋聽完你個故事先好冇？聽完我個故事，我同你講啦，我絕對唔會放過你哋啊！你哋我唔使你放過我，行得正企得正，到底咩事？嗱係咁嘅，我同我老婆咧叫楊小慧，佢話你唔使講佢個名啦，你唔使講佢名啦。我哋呢度咧係冇講人哋個名嘅，你匿名我都唔知道你係邊個，就算你講人哋個名，我都唔知道係邊個，你亦都唔使公開人哋個名。我同你講啦，我哋兩個結咗婚7年㗎啦，而家有個女6歲。原本我哋生活都唔係幾好啊，係咪？麻麻地咁啫嘛。咁我阿媽都喺屋企幫手湊仔㗎啦。我為咗同我呢個老婆結婚，當時已經使晒屋企所有嘅銀紙。你知唔知啊？使咗幾多錢啊？禮金嘅就俾咗8萬蚊啊！7年前，知唔知啊？你哋有冇啊？咁我唔知喎，大把人有啦，哥哥。係大把人有，你哋有冇2-3萬啊？2-3萬都差唔多啦。我同你講啦，喺當時嚟講係天價嚟㗎啦，娶翻呢個老婆。如果唔係見佢屎忽生得大係咪？有翻幾分知識，我阿媽咧睇過八字話佢命格好啊，我哋都唔使用咁大嘅價錢嚟娶佢翻嚟啦。你知唔知啊？當其時咧，我阿爸啊，又唔係我阿爸，佢嗰阿爸啊有心臟病㗎，要做嗰啲手術。哇！佢屋企咧開口就要8萬蚊咯喎。真係搞笑啦！當時咧，我真係見佢囉柚咁大個啦，係咪？8月15，我都一分冇封號嘅喎，你咁樣講咩啊？冇嘢，你講下會封落去嘅，你講。我同你講下，今晚我過嚟揾你晦氣嘅，揾你麻煩。我好好地同你講下，我要你俾個答覆俾我，我唔准你封號。你今晚都要俾個答覆俾我。係你封落去，唔係我封落去啊！我又唔識，因為你講咗呢啲語言會識別唔到，或者會抖音會封你嘅，你咪唔好講啲敏感詞啊！反正咧，係咪佢同我生完第一個係個女嚟㗎？唔知點解啊？喺以後咧就係習慣性流咩產啊，然之後咧一直陀唔上咯。之前咧我哋睇醫生嗰時咧明明都講咗，咁有咗3個月之後，我哋係可以過嗰個夫妻嘅活動㗎嘛，係咪？我都唔知點解搞完佢之後咧，嗰下邊會流嗰啲咩血嘅，咁然之後一直就係咁樣，一直就係咁樣流。我真係想同你講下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同佢做咗嗰味嘢之後咧，我條嘢掂過佢嗰啲污糟嘢之後次次去打麻雀都會輸銀紙啊，逢賭必輸啊，知唔知啊？哇！我真係我而家同佢結咗婚啦，幾年時間㗎咋，足足爭咗人哋20幾萬啊！我真係冇辦法啦，而家人哋殺本㗎啦，係咪？下邊嗰個係邊個嚟㗎？係我先。我唔識啊，我唔記得你邊個。我冇，我先同呢個哥哥講下，佢話咪好有錢啊！講乜鬼嘢關你叉事咩？我而家話都未講完。你話你直播間死窮鬼，你個8萬蚊係幾多錢啊？10年前你得罪人整個直播間，你係幾多錢你啊？咁犀利嚇！拆啲禮物俾我啦嚇！我都開過直播啊！你過嚟拆啲禮物俾我啦！如果你開直播咁素質嘅，有人睇你直播㗎？
你竟然得住直播間嗰啲人，我就聽唔過癮啫。8萬蚊啊，知唔知啊？你哋而家有冇啊？你加多幾個零頭8萬蚊，你見過大蛇屙尿未咧？得住呢個直播我間人。未見過大蛇屙尿，但係我見過大蛇屙屎。我想問一問你哋個撈仔嚇，你邊度人嚟㗎？我東莞人。東莞人係嘛？撈仔嚟嘅啫嘛。我東莞人係撈仔。係你好啫，你有錢啊！8萬蚊禮金好有錢啊你。我佛山人嚟㗎，知唔知啊？你咩人嚟㗎？唉，你佛山有錢，你有錢啊！8萬蚊禮金啊！得住整個直播間，但個死窮鬼講説話唔好咁講。你講説話唔能夠咁講嘅。你呢班咁嘅人係咪而家成10點啦，仲未瞓覺？係咪冇老婆啊？人哋發我頂你個快啊！我兒孫滿堂冇老婆，我頂你個快啊！我話你發咩爛渣啫？啊！我發咩爛渣？哇！呢個衰你話你死窮鬼，你有幾多錢你啊？我同你講，你哋直播間成萬人啊，都係啲爛死窮鬼，知唔知啊？一個二個冇咩生活㗎，晚晚咧喺度同人哋嘈冤巴閉，講埋晒啲咁嘅嘢嚇。你老婆走咗佬，你自己問題啫。你何必得人整個直播間話你死窮鬼咧？你有幾多錢身家㗎？就話你死窮鬼吹啊！死窮鬼，死窮鬼，死窮鬼！袋你老婆走佬㗎，帶你老婆走佬。醫先得㗎。袋你老婆走佬㗎，你老婆走佬走都係對嘅，啱嘅，真係啊！唉，我真係咁嘅素質嘅你嘅，我咩素質啊？你咩 call 啊？嚇！你講乜嘢啊？你唔通你咩 call 你？我就討唔過嘢，你咁做人。撲你嘅臭街啦！嗱，係咪咁樣嘅嗱？有素質啲都好唔好啊，叔？頂你個肺啊！咁嘅素質你佛山好有錢咩？咁插部飛機啊，好嘛？大家插部飛機嚟㗎，你咁有錢。我點解要插俾佢啊？我而家你又話你有錢嘛？插禮物俾佢，開玩笑㗎嚇！慢慢醜到冇忍住講出來。你呢班死窮鬼，你幫佢哋上嚟做乜嘢啊？我同你傾數啊，傾嘢啊，明唔明啊？你窮啊！發爛渣度，你真係娶唔到老婆。嘢啊！你係咪男人嚟㗎？你有錢老婆唔使走佬啊！你發個飛機大炮俾我睇下，哇！我7萬蚊食有餐飯。時哥哥，我想問咧，其實你打上嚟想做咩㗎？其實我都我知咩嚟揾佢咩咯？咩小圓姐姐喎？哇！咩事啫？其實係咩事啫？咁你依家咩事先？你發爛渣你又鬧咗啦，你家下想去解決問題，你係點樣樣係咪你㗎？老婆勾佬？我想嚟解決問題，我嚟問佢攞，我嚟問佢點解要教壞我老婆？我有咩教佢啫？我傾我都冇傾。勾佬，阿小儀有冇教你老婆勾佬？戴幾頂綠帽？咁其實咩事嘅啫？我都烏上一上啊，真係戇居喎！阿婆我哋咁樣，我頭先我繼續我嘅説話，你同佢哋全部吸落去，好鬼煩啊！我唔吉㗎，你講就講啊，唔講我放你落去，你講唔講？係咯，多謝呢個朋友仔飛機，你盲喎！你呢啲就係叫飛機啊！你聽唔到未啊？ 7萬蚊我同你講下真係你唔好我同你哋講講下，我而家係咩情況啊？同我收聲啦，你哋！我同你講下，我而家咧你有咩本事啊？我條嘢掂過佢啊嚇！我同你講，你有咩本事叫人收聲？你有咩本事啊？你話我知，有本事開蓋俾我睇下。咁啊把炮。其實係咩事嘅？咁其實係咩事阿嘅？ Sam 哥，你俾佢講埋先，唔好介意，Sam 哥。你哋全部同我收爹！我同你哋講下，我條嘢咧掂過佢嗰啲嗱喳嘢之後咧，我次次啊去打麻雀撐腿腳都會咁係你自覺啫嘛？你乜柒都發而家咧，我爭咗人哋成20皮嘢，我死佢嚟㗎啦！冇辦法啦！你死佢嚟㗎！你有咩本事學你都冇錢咩？聽佢講埋先啦，聽佢講埋先啦。賭咩啊？死佢嚟㗎！做人真係20萬都冇嚟㗎！啊！真係20萬都冇，東南咪整個直播間，多謝呢個朋友仔嘅飛機啊！夠啦！呢個第一咪嘅姐姐唔使拍咁多啊！你唔好聽佢講嘢啊，姐姐。20萬都冇，你有咩本事啊？你死窮鬼！唔係叫佢撲街啊！我都唔會輸咁多銀紙啦，係咪？咁啊，證明你抌啦，證明你撲街啦！其實我上嚟就係想啊，做人有咩意義啊？10零萬啊，30死，佢死咗佢嚟㗎！失禮佛山人啊！我隻 call 撈嘢啊嚇！你咩人嚟㗎？真係20萬都冇，你咁啲佛山人假你班就死啊！窮鬼，知唔知啊？咁你攤完20萬之後點樣啦？咁你依攤家完你20萬之後，我而家嚟揾你哋攞翻咯。你哋想做乜嘢啊？嚇！你去觀音你借我點俾你啊？我點俾你啊？俾10蚊雞我唔同你哋講咁多啦。幾多戇居嘅你咯？你俾我好講啦，一人俾10蚊雞你，你都發瘟嘅。之前10蚊雞先唱2個5蚊咁掉落海都聽到聲啦，你係咪有病㗎？我聽下你先。俾我一人俾我10蚊雞，我叫你直播間個人，我叫你哋阿媽阿爺阿嫲都得㗎。一人唔係你幫我睇下16000人乘以10等於幾多啊？16萬咪笑柒死你！
你幾個老豆生嘅？有人俾10蚊㗎你？啊？你幾個老豆生嘅？我幾個老豆都得，係咪係咪？咁你哋俾我叫你老豆都得㗎，唔咁緊要啊！你話我知你冇咩所謂啊！你開個蓋俾我睇下，睇有幾個老豆生先。反正咧，你哋呢班人，係啊，你哋呢班人每人俾10蚊我就係你哋嘅仔，咁你開係咪？個蓋俾我睇下嘢啊你老豆都得。睇你死你啦！你都戇開嘅佢，死你年開個電視頭俾我睇下，啊我俾數六，俾20萬你還數。你搞得好字頭出嚟嘅，我俾20萬你還唔好數。講呢啲啊，唔好講呢啲啊，違清明我燒規啊！俾你，清明我燒俾你，明年4月4號、5號，你要幾多我燒幾多。唔使講啦，唔使語言識別唔到啊，語言識別唔到啊！佢走咗啦。哇！你直播間名係死窮鬼，佢到底係咩事啊？死火啦！語言識別唔到啊！打波正能量啊！邊度咁嘅素質？你邊度嘅在下浪子？我都冇連過你上嚟噶，你點上嚟噶？我中山嘅嗰個啊，上次都得練。啊！呢個在下浪子連唔到你啊，語言識別唔到啊！幫我打一波正能量啊！我唔知道咩問題啊，我自己都唔知。喂，語言識別唔到喎，打波正能量先啦！打波正能量啊！打波正能量啊！唱歌先啦！